MC 呢度。喂，差唔多啦。係咯。你哋有冇夾過啊？有冇夾過？我哋唔使夾嘅。對鞋有冇夾過？係啊，唔使夾㗎，通常都係心有靈犀一點通。頭髮粗少少。係嘛？你偷雞啊超高咗少少。喂，hello。有冇夾過啊？夾過，我哋提早嚟咗 rehearsal 咯。係啊，咁啊，其他嘢我唔使夾，我本身都有默契㗎嘛。係本身就好夾。係啊。鞋有冇夾過啊？對鞋對鞋就大家都係咁啱，不如同着咗黑色鞋咯。係咯。今日有冇攝啲嘢入邊啊？攝啲嘢啊！即係睇場合嘅。唔係，我有少少底氣喺入邊咯，攝咗有啲啲。自信喺下面。係啦所以。大家都有。係啊。大家係啊。個資訊有幾多 cm 啊168.5咯。 0.5啦。咁少？係啊。尺。仲諗住問係咪咁169嘅咯喎？如果多0.5就。169就唔吉利咯，所以我哋就中意減多啲168。係啦。所以我特登曲曲地腳咁樣嘅。係啦。但係你啱啱聽到係咪 MC 話係好耐冇嚟超級啦？係啊，都有一段時間啊。咁同埋今次係第一次我嘅超級第一次有記者訪問呢一個環節嘅，因為你都第一次嘅咩？唔係，因為之前有疫情啊。哦。咁所以通常都係我哋默默地去超級錄完，當時連現場觀眾都冇嘅。你對上一次係疫情啦。唔係有一次嘅當中，哦但係之前通常都係默默自己錄完就走嘅，係今次有現場觀眾嘅，所以相對上其實緊張啲嘅，我覺得。我就對上2次嚟都係有現場觀眾咁，我以為佢哋不嬲都係咁咯。唔係不嬲都係咁嘅，啊，係啊，不過係後尾有少少改動啫。師兄喎係係啊，係啊。有冇同啲觀眾有啲咩交流㗎？等陣啊有，冇預備咗啲咩俾佢哋啊？可能我哋節目我哋有一個從未一齊玩過嘅歌。哦係啦，我哋一首係啦，一首未唱過嘅歌啦咁我哋係你會哋定係 cover？ ，cover 嚟嘅，cover 係咪嚟嘅， cover 咧？咁樣又叫做咁樣都叫 cover 嘅，係啊，係啊，係重製咯。係啊，係咩都好啦，係啊。係。咁係咪預咗每個人都唱唔同嘅歌？你會唔會互相唱對方嘅歌啊？今次唔係嘅，今次你就係會唱我一首歌。係啦，會 feature 咯係都係 feature 嘅形式，跟住就我會有一 part 咁啊，Billy 有一 part 咁樣咯，係啊，我有2 part，sorry 係啊。咁之後你哋會再因為呢個168.5個反應都幾好啦，會再有呢個計劃再合作，再出歌。呢個我覺得因為我音樂即係1年前都有 plan 好咗啦，咁其實呢個我哋係其中一個 project 啦。咁當然熱烈好咧，就係非常之開心。咁但係之後合作，我覺得都要睇下有冇合作嘅機會啦。我覺得我哋可能主題會一齊寫下嘢，但係寫完到出嚟係咪真係可以出咧？咁就要睇個緣分啦，我覺得。係咯。如果真係有機會合作，今次就係身高啦，下次係可以用咩？體重咯。咩 size 啊？唔係體重就你行咩我哋傾下偈先啦。你好似有啲矮。我就42號嘅。 42號，我細過你，我哋今次唔可以一樣，我哋。 anyways 係啦。揾啲共通點喎做咩 size 係共通點？我哋有咩？唔係，其實今次168.5已經係講共同嘅嘢嘛，我覺得下次係可以講一啲唔同嘅嘢嘅，係啦，或者我哋一啲對立嘅嘢都有趣嘅，我覺得。例如有啲咩方面可以對？我諗可能譬如愛情觀咯。我哋胸肌都冇對立到，都係差唔多。你愛情係啊觀你同我係對立嘅咩？未知啊，所以呢個就要傾下咯。呢個真係要傾下。你個愛情觀係點啊？聽下佢係點？我有食睇下邊方面喎，又要睇下。即係即係我對食物嘅愛情又有唔一樣嘅睇法嘅喎。 Food boy。係啊。Food boy。 食家。係食物男孩啊！又睇下個標準喺邊咯。又唔係食家嘅，中意食嘢咯。唔係我係，如果唔係就做咗廚師啦。係啊，好在係歌手。但係你會唔會為咗呢首歌再去有啲快閃啊？即係周街去揾人除鞋啊，或者周街去度人身高啊咁好驚人哋嬲咯，即係我哋梗係冇所謂㗎。你哋係啊。講到聲應該 OK。其實我覺得我哋個 MV 已經好犀利㗎啦係啊，我哋揾咗班好犀利嘅嘅團隊嘅陣容去 back up 我哋，嗯去話俾大家聽係咪先？真係唔需要因為身高而覺得冇自信，或者覺得自己冇人哋咁高。
係啊，唔係我哋見嚟緊個造星錄都好多，係好多咩？好多你都可以，同道中人係啊，同道中人你哋個哦 group 可以好大啲。好大。係咯，即係證明佢哋都站起來啦，佢哋團結咗啦，你明唔明啊？都曹星如喎。係啊，哇！其實我好意外嘅個 MV 能夠揾到佢拍攝，係啊，佢份人好 nice，同我哋有分享咗一啲即係都有啲格鬥嘅技巧嘅，佢有同我哋講嘅，係啊。有冇俾佢影響到想學即係打拳？打兩見你嗰陣都好似話幾好唔玩㗎嘛。係本身想學嘅，但係因為我同佢過兩招咧，咁佢就秒殺咗我，咁我就覺得啊呢樣有冇天分唔玩啦。 MC 咧，MC 咧。當係娛樂咯，即係如果係佢教我嘅，咁梗係玩啦。 OK，但係會同人講唔可以打面。可以，應該冇事嘅，應該冇嘢㗎，我覺得。我識避噶嘛，我哋。係啊，要唔係佢對手。咁第一堂就係教咗避先咯，如何避免嗰塊面受到攻擊咯，係啊。學阿碌地先嗰啲㗎嘛，應該。係我真係唔知，要咩應該唔使，佢嗰啲應該唔使碌地嘅。佢嗰啲唔係嗰啲咩格鬥。係啊，唔使嘅，喐係咯。你本身有冇興趣㗎？已經。我本身有㗎，我其實有上過幾堂㗎。係啊，但係泰拳堂嚟嘅。係。但係哇，泰拳真係好攰，因為好辛苦喎之前得知泰拳係好減肥嘅運動嚟㗎。係啊，因為太辛苦冇繼續落。真係好辛苦。好辛苦啊！泰拳真係。泰拳真係好辛苦，係啊。着短褲仔咁樣打。係啊，犀利㗎，唔係你犀利我印象中第二三堂就扭親隻手咯，真係專登跟住要去睇物理治療咯，咁都即係右手係啊，嚴重㗎。震傷自己。因為咧佢話要 lock 手腕嘅，但我冇 lock 手腕，咁咪一下就咬親咯。咁就有陰影啦。冇陰影，係啊，玩嘅都得閒啲先咯，係啊。咁啊 Billy 咧，Billy 有冇一啲咁嘅激烈運動咁樣，即係打下拳？即係打拳啊！我做 gym 跑步比較多，因為我我哋中意跑步㗎。係咪即係做運動係為咗減肥？減肥最緊要安全，安全先可以夠減落去。如果唔係就大鑊㗎啦嘛。係啊咁所以就唔可以受傷。咁我都係揀翻啲靜態少少咯。你副 body keep 到啊？你演唱會之後。瘦咗好多咯，依家係啊，因為其實大隻係即係除咗做嘢係食嘢食到咩？我本身食好少嘢嘅，咁啊而家食少咗就瘦咗好多咯，係啊，就冇咁大隻咯已經。想唔想再重複翻？想係啊，一但係齊約埋一齊做。你有冇興趣實好㗎，又我哋去賽車玩1級方程式好唔好？我哋個運動減到肥嘅咩？都好熱嘅。都好熱嘅。係啊 OK 都要體能嘅。 OK。細堂太都要嘅。哦，咁好喎，都有興趣，係咯，打下機咯，或者電競咯。係咯。係啊，電競我聽講都減肥㗎。都燃燒好多脂肪㗎，係啊係啊。咁應該你係最中意呢個啦。我就喜歡，梗係喜歡啦，係啊，粗㗎。係咯。幾時有成績表啊你？唉，咩成績表啊？唔係因為我喺年頭咧，我立咗個 flag，我就話我要喺演唱會除衫，而家11月。但係年頭即係10個月前嘅事嚟㗎啦。會唔會喺嚟緊嘅 show 度 show？咁應該就唔係嚟緊嘅演唱會㗎啦，都喺度同大家宣佈，藉呢個機會同大家講，即係應該會係下年嘅演唱會咯。辦公出細貨。係啊，成年。係啊。一次又一次過。其實都唔係拖嘅，即係好嘅嘢。呢樣嘢係即係一世人要做嘅嘢嚟㗎嘛。好嘅嘢值得等待嘅，係啊。即係呢個目標放遠啲啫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同埋我都開始喺度諗咧，我話死啦，即係我就快咗踏入3字頭啦。我都同自己講，其實我都好希望喺3字頭前有一個大成就嘅，你就係呢一樣嘢啦。即係原本呢個係一個小目標嚟嘅，拖下變咗大成就啦。你再立多次 flag 喎而家。係啊，又嚟啊？得唔得㗎？下年唔係啊，即係大家都見我推過一次啦，唔係咯。係。我真係會努力嘅。May 姐聽到㗎。係啊，唔係 May 姐對我嘅標準已經越嚟越低啦。佢原本你又話8嚿腹肌，跟住下一次講又話3個月，跟住今日最近嘅口吻已經係，你個下巴唔好咁肥就得啦咁樣。哇！已經仲有收窄喎。係咯，即係唔係磨練我嘅意志啊，係磨練我身邊嗰啲人，即係化妝師啊、styling 啊、經理人啊嗰啲意志啊。今日11號啦，你11月有冇食過一餐外賣啊？有。可唔可以透露個次數嘅係？次數我唔記得啦。外賣都唔食得。琴日我記得我食咗個 burger。喂，
嗰牙唔係一定肥㗎，留意翻。有冇芝士啊？同埋有冇食薯條啊？雙層嘅漢堡同埋芝士煙肉，哇！哦收到，OK 啊，OK 啊 OK，即係而家未唔係啊開始備戰。唔係即係學你話齋，即係如果要 keep 翻啲肌肉都要食噶嘛。係啊係啊，唔食點 keep 啊？唔係咯。要包咗先可以 cut 㗎嘛。係咯係咯如果唔係淨係 cut 咁啊，好似唔舒服咁啊。係啊係啊。係 sorry。 School tour 都可以幫助喎，係嘛？唱歌都係燃燒。係啊係啊，我呢個即係最近都同華納做咗6日嘅 school tour 啦，Billy 就我 join 咗2日係又裝咗2日啦，咁其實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即係一來見翻啲學生哥係嘛，咁佢哋又可以睇到華納咁多演出，咁同埋168.5第一次就喺 school tour 度演出啦，咁我覺得佢哋幸福，自己亦都好幸福嘅，見到佢哋 enjoy 係啊。係咪變咗傻豬豬啊？我冇嘅好似係我變咗，Billy 傻豬豬係變傻豬豬嘅。唔係你都有個喎，你都有俾人黐嘅喎。我係唔係啊？嗰個係我自己為咗掩飾，哦，即係黐咗自己。係啦，因為你拎住喺手度太礙眼，我一定係黐喺個背脊度，跟住就扮俾人黐咗。我一嚟到就已經係俾人黐咗。係啊，佢第一下就中咗啦我。嚟咗2分鐘，你入世未？你你入世未深啊，因為即係華納係好我嗰陣時仲喺度華納高層緊張，即係我準備 rehearsal 喺邊度 rehearsal 成，佢哋喺度玩呢啲嘢，唉。即刻個氣氛幾輕鬆。